呢條題目咧，其實個規律就係由13開始，將佢嘅連續單數一路加到去2025，同埋係揾翻佢最後嘅個位數係幾多。大家好，我係 Math Concept 大埔分校嘅中心主管 Priscilla。咁我今日會同大家講翻 Math Conception 2025年小一級別嘅答對率最低5條題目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第36題啊。為咗方便去睇嗰個規律啦，我哋可以將嗰個題目首先寫長少少先。咁就係13加15加17加19加21加23加25加27加29，一路再加2019加2021加2023加2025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點樣簡單啲去做咧？其實我哋可以留意翻佢哋有冇啲合十嘅規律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其實淨係想知個位數嘅啫。咁所以可以睇翻啦。如果21加23加25加27加29呢一段裡面咧，1加9啦，其實係10嚟嘅。咁所以佢個位數咧就會變成0。3同埋7，3加7係10，咁所以佢哋嘅個位數都會變成0。咁所以換言之，21加29其實佢嘅個位數咧就係5。換言之，我哋31加到去39，佢嘅個位數其實都係5嚟嘅。咁我哋就會得知21加到去39，其實佢哋個位數都係5，佢哋亦都可以再進行另一個合十啦。咁所以即係話21去到39，其實佢哋個位數咧就會係0嚟嘅。所以我哋由21加到去39，其實每10個數字個位數就會係變成0。換句話說就係由2001加2003加到去2019咧，咁其實呢度都係一樣有10個數字嘅，咁佢哋個加埋出嚟個位數都一定會係0咯。咁我哋剩低咧就可以去睇埋頭先前面餘下嘅部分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睇翻剩低嘅部分啦，我哋見到呢兩個部分啦，我哋而家可以都嘗試再做埋一個合十。15同2025啦，佢哋係一個合十啦，咁所以佢哋個位數會變成0。17同2023 7加3係合十，咁所以佢哋嘅個位數都會變成係0嘅。咁19同2021個位數9加1係合十，都會變成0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剩低就係13呢一個數字，所以剩低個位數咧就係3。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奧數嘅題目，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